Hello， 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Neo 啊！嗱，今日咧呢條影片你睇今日呢個格局咧，就知道今日會係試用呢一部 M3 Ultra 嘅 Mac Studio 啊。上次咧同大家講咗好多分數啦，咁但係就冇真係咧喺呢部機上面打開過一啲嘅軟件咧，去同大家一齊睇下佢實際嘅表現。咁所以今日呢條影片咧，我就預備咗咧一系列嘅軟件啦。咁呢度有6個軟件，大部分都係 3D 軟件啦，亦都有 AI 嘅軟件啊嚇。嗱，而家咧 AI 就係大趨勢啦。咁啊，個個都學 AI 嘅時候，你唔學嘅話咧就好蝕底啦。AI 咧就唔會取代你嘅，但係識得 AI 嘅人咧就會取代你。咁所以咧 3D 設計師都一樣啦，要與時並進嘅。今日第一個會試嘅軟件咧就係呢個 Blender 啦。咁因為咧喺 Blender 裏邊咧，我就已經預先咧預備咗一個嘅場景。上一條片咧有啲 shot 咧，其實就喺呢度 render 出嚟嘅，咁就係一個 Mac Studio 喺一個 virtual 嘅環境書台裏邊啦。咁呢度咧，我想介紹嘅同時咧，都順便已經即刻俾大家睇下咧呢個 Mac Studio 行 Blender 有幾快。呢度咧我就將個 preference 咧已經 set 咗做 Metal 嘅加速啦。咁啊，淨係用 GPU 嘅啫，我哋唔係用 hybrid 嘅。好啦，咁呢度咧我已經 set 咗去 cycle， 然後用緊 GPU render 啦，咁我就撳 render。好啦，咁已經進入咗呢個 ray trace 嘅 rendering 啦。咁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下今日我哋呢部機嘅配置先啦。呢部機咧係 M3 Ultra Mac Studio 2025啦。咁我哋個 CPU 咧就係32核心嘅 CPU， 然後 GPU 咧。我哋今次呢部機係80核心嘅 GPU， 今次呢部機同上次嗰部就唔同，呢部機咧係頂配嚟嘅嚇。除咗嗰個 M3 Ultra 晶片係最頂級之外咧，咁亦都今次嘅 RAM 咧打爆去到512GB嘅 RAM 㗎。大家冇聽錯，係512GB。淨係個 RAM 咧，如果你要打到呢個大細咧，都已經要俾3萬蚊港紙。咁所以如果4萬蚊嘅一部機再打爆個 RAM 咧，就要加多3萬，就要7萬蚊。咁所以理論上今日呢部機咧應該係超級勁嘅。嗱，今日我攞住呢部咁勁嘅機啦，我會重點同大家講一講呢個 RAM 其實係對於 3D 設計師係一個咩意義啦，對於 AI 又有咩嘅作用啦。咁就俾大家睇下咧，咁勁嘅 RAM 你可以做到啲乜嘢嘅。好啦，咁啊，我哋不如就開始周圍望下啦，望下呢間房啦。咁你見到其實整體嚟講咧，因為我而家落咗 AI Denoise，咁所以咧睇起上嚟咧個畫面就冇乜渣啦。咁但係如果熄咗呢個 Denoise 嘅話咧，就會開始起沙啦。咁之前都講過啦，如果你嗰個 GPU 核心係打到去80個核心嘅話咧，咁佢就等同咧大約係4070 Ti 嘅級數啦。咁就做嘢嘅話夠晒噶啦。就咁呢個場景嗰度轉下咧，就冇咩意思嘅，因為如果你睇翻啲 polygon 咧，其實佢又唔係話算好多嘅啫。咁所以咧，我就打算換另一個場景俾大家睇咯。好啦，咁而家見到呢個場景咧，就係一個樹林嘅場景啦，咁裏邊咧就有一架 pickup truck 喺度啦。咁呢個場景咧，其實就係我之前為一間公司做嘅一個 commercial 嘅一個場景嚟嘅。咁當其時做咧，其實就想做4季嘅場景啊，咁你見到我切換咗唔同嘅場景，咁每一個場景咧入邊都係非常之精細，而且有好多嘅物件喺度啦，咁你諗下成個山頭喺度嘅時候，其實個場景好複雜，好多嘢。咁啊，當其時咧，我就係喺我部 Windows 機上面咧，就去做呢個 project 噶啦。咁我遇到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每次 load 個場景嘅時候咧，載入得好耐。載入嘅意思係咩意思呢？如果用開 Windows 配呢個 NVIDIA 顯示卡嘅觀眾咧，應該都會知道啦。你喺 Blender 裏邊去撳呢個掣嘅時候，其實佢就會將個場景咧就 send 過去張顯示卡嗰度。你要將成個場景載入咗去顯示卡個 RAM 咧，你先可以 render 到嘅。咁但係咧喺 Apple 上面咧，因為佢嗰個 RAM 同嗰個系統嘅 RAM 咧係共用嘅，咁所以唔需要將啲 data 轉嚟轉去啦。咁依家咧，我 expect 喺呢部 Mac Studio 上高咧，就應該唔再需要有載入呢個動作噶啦。所以而家咧，我去撳嘅話咧，理論上係即刻 load 到個 scene 出嚟嘅。差唔多係即刻啦，咁啊等咗可能10秒鐘，咁啊係啦，呢樣咧就係要最主要咧試俾大家睇嘅嘢啦。Mac 同埋 Windows 之間嘅分別咧，相信就係呢個 scene loading 嘅速度嘅分別啦。呢個亦都係用 Mac 機最大嘅優勢嚟嘅。好啦，咁啊呢個場景咧帶大家周圍望下啦。咁順便咧俾大家睇下嗰個render 嘅速度。
嗱，你見到呢個場景係一個幾 complete 嘅場景嚟嘅，有雪山、有樹、有水、有石。呢度呢，我或者開一個AI denoise 俾大家睇下，咁就俾大家感受下啦。如果你自己都有部 MacBook 嘅話，其實我唔需要即係講太多嘅説話，我淨係開呢個場景出嚟俾大家即係轉一轉睇一睇呢，其實你就已經 feel 到呢 M3 Ultra 同你依家用緊嘅 Mac 機嗰個分別有幾大㗎啦。咁呢一部就係依家 Mac 嚟講呢最頂級嘅配置之下行 Blender 嘅速度啦。咁 Comfy UI 咧就唔係一個 3D 軟件嚟嘅，而係一個 AI 嘅軟件嗱。等我介紹下 Comfy UI 啦。Comfy UI 咧其實佢係一個 interface 嚟嘅啫。咁其實佢背後咧你可以將佢理解成為 Stable Diffusion 啦。咁就係一開始嘅時候咧，大家都用 Stable Diffusion， 然後 Stable Diffusion 咧就好似一個網站咁嘅，你每一樣嘢咧都要填表格咁樣填咧，其實就好唔 user friendly 嘅。咁後嚟咧就出現咗一個叫做 Comfy UI 嘅嘢啦。嗱，話明 Comfy UI 啊嘛，即係舒服嘅 UI 係啦。咁純粹咧就係將每一個 AI 嘅 step 咧變成一個 note 啦。咁你可以將佢哋連埋一齊咧。咁然之後一次過行嘅時候，你就好清楚咧睇到每一個 step 係做緊啲乜嘢啦，令到 AI 呢樣嘢咧就比較簡單易明咗啦。嗱，如果你啱啱接觸 AI 嘅話咧，我會建議咧你真係研究下呢個 Comfy UI 嘅，因為依家咧 Comfy UI 都算係最受歡迎啦，同埋佢嘅 support 係最多嘅。大部分嘅 AI 嘅 model 咧，你都可以喺 Comfy UI 上面咧係用得到嘅。嗱，講翻呢部機啦，我哋今日呢部機咧就有512GB嘅 RAM 啦。嗱，唔知大家知唔知道 AI 生成相片或者影片嘅時候咧係非常之依賴個 ReRAM 嘅。ReRAM 越多咧，你可以做到嘅嘢就越多。第一咧就係嗰個像素啦，相片嘅像素或者影片嘅像素咧，理論上係可以高啲嘅。然後就係影片嘅長度啦。好啦，咁依家咧我哋試下真係用下呢個 Comfy UI 啦。咁呢度咧我哋可以喺 Workflow 呢度咧，我哋可以揀 Template。咁呢度咧就會 show 到一大堆嘅 AI 嘅 preset 俾你啦。咁呢度咧我哋會揀呢個 Flex。我揀第一個啦，咁呢個 Flex Development 咧，其實就係意思就係生成相片。咁呢度咧，我哋撳一撳，嗱呢一啲我哋眼前見到嘅嘢咧，就叫 Workflow 啦。咁呢個 Workflow 咧，我就乜嘢都唔掂，我直接咧撳 Run， 咁我一齊睇下有冇啲咩問題啦，同埋需要用幾長嘅時間啦。咁 M3 Ultra 咧就用咗1分18秒。咁另一邊咧都有一部4090嘅 Windows 機啦，咁我又跑翻同一個測試啦。咁我呢部有4090嘅 Windows 機咧，就只係用咗54秒咧，就生成到張相片啦。咁 so far 咧 Mac 機同 Windows 機生成相片咧都冇任何嘅問題嘅。嗱，你睇完相片生成之後咧，我哋而家就睇影片啦。咁呢度咧，我哋又喺 Template 呢度咧，我哋就開呢一個嘅 video 啦。呢度咧就有一個叫做 WAN 2.1嘅影片生成啦，我哋撳落去啦。咁呢度咧佢就 pop up 咗一個 workflow。嗱，今次咧我就唔用佢 default 個 settings 啦，因為我想試多啲個 RAM 啊。咁所以咧我就特登將個影片長度咧加長佢，咁就由33格咧就加到去100格。嗱，咁喺呢部 Mac Studio 上高咧，我就遇到一個好奇怪嘅情況啦。咁就係 run 下咧就會突然間咧就中斷連線啊！自動斷線喎。自動斷線嘅意思呢，其實就等於係死機啦，即係話呢，生成唔到。死啦！點解會咁呢？500幾 G 嘅 RAM 好大投資嘅喎，冇理由會生成唔到嘢嘅喎。嗱，我哋一齊呢 run 多一次啦。咁今次呢，我就會打開呢個 monitor 呢，就睇下個 RAM 個使用啦。咁呢度呢，我就見到呢個 RAM 呢不斷咁樣加高。咁佢加到呢差唔多呢，大約去到200 G 嘅 RAM 呢，佢就突然間呢就斷線嚇。咁似乎喺呢個位置咧就出現咗一啲問題啦，咁導致咧佢生成失敗。睇到呢度咧，我哋就見到 Comfy UI 呢一啲 AI 軟件咧行喺Mac機上面咧，原來係用唔晒佢嘅 ReRAM 嘅，即使你有512GB嘅 ReRAM 咧，佢都唔會令你咧可以生成到更加長嘅影片。相反，另一邊嘅 Windows 機咧，佢嘅4090顯示卡只係得24GB嘅 ReRAM。理論上咁少嘅 ReRAM 咧，佢應該生成嘅時候咧會有好多限制嘅。咁但係我喺 Windows 機上高做翻一樣嘅嘢，將影片咧加到100格，咁我係能夠咧成功咁樣生成到一條影片出嚟嘅。而更加諷刺嘅係，我就算將個格數咧加到去200格咧，一樣係可以成功咁樣咧
去生成到一條200格嘅影片出嚟。咁所以好可惜地呢， Mac 機雖然係可以有512G 嘅 RAM， 咁但係呢，似乎喺 AI 生成上高呢，就俾唔到啲咩優勢我哋。咁所以結論係呢，如果你打算買呢部機，然後將個 RAM 打爆佢，然後用呢部 M3 Ultra 嘅 Mac Studio 去行 AI 嘅話呢，可能你會遇到嘅問題呢，就係我今日咧展示俾大家睇嘅問題啦。因為而家好多 AI 嘅 workflow 咧都係用 NVIDIA 嘅顯示卡去 train 出嚟嘅，咁所以咧呢啲 model 咧都只係會 support NVIDIA 嘅顯示卡。如果你係用個 Mac 嘅晶片嘅話咧，好可能一係行得好慢啦，一係咧就係完全行唔到嘅。咁我今日用呢個咧就係 Nuke 16嘅版本啦。上次嘅測試裏邊咧就見到呢個 M3 Ultra 嘅 Mac 機咧行呢個 Nuke 嘅軟件咧行得十分之暢順嘅。咁今日咧我預備咗少少影片啦。咁呢度咧我哋有一個 EXR 啦。咁呢個 1080P 嘅 EXR 係咁啊，1080P EXR 我哋係可以順暢咁24 FPS 咁播放嘅real time 嘅。咁我亦都預備咗另一個 sample 啦。咁呢個 sample 咧就係 4K 嘅 EXR 咧，每一張係講緊100幾 meg 㗎嚇。你呢度見到啦，呢度咧我哋 drag and drop 落去睇一睇。我哋又試下 playback。呢度咧我哋見到大概咧係20.3或者係24個 FPS 嘅20至到24個 FPS 之間啊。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plate 咧係講緊4800乘2700嘅像素啦，非常之高像素，非常之大 size 嘅 EXR。咁你見到呢個 Mac 機行 Nuke 咧係可以差唔多實時咁樣去 decode 到呢啲嘅 EXR， 然後咧順暢咁播放嘅。頭先嘅 com 咧嚴格嚟講咧都唔算一個 com 啦，因為太簡單。所以呢度咧我開一個自己嘅 project 啦，咁入邊咧係一個叫做相對複雜少少嘅 com 啦。咁行起上嚟咧，正常嚟講都會比較吃力嘅。咁我而家咧就實時 playback 呢一個 timeline 啦。咁每行一格咧都會 run 個 script 一次嘅。咁呢個過程咧係會用好多 computing power 嘅。咁依家我哋就見到 Mac Studio 咧，佢係行緊0.8個 FPS 啊。如果大家唔知道佢係快定慢咧，我話俾大家聽係幾快嘅，因為我本身呢個 com 咧係喺 Windows 機上面行嘅，而 Windows 機咧係行得慢過 Mac 機嘅喎。依家咧我就轉一轉去 Windows 機俾大家睇下。咁呢度咧我哋見到同一個 com 咧行緊呢個 script 嘅時候咧，佢只係得咧大約係0.4或者0.5個 FPS 嘅啫。咁就算唔睇 FPS 咧，就咁睇個 mon 咧，你都見到咧速度上咧都有一個明顯嘅分別。咁我做嘢咧都係用 Windows 機嘅，而 Mac 機咧好少用，但係咧呢個 Mac 機嘅速度咧，坦白講快過晒我所有用過嘅 Windows 機。咁我相信最決定性嘅應該都係個 SSD 嘅寫入寫出速度啦。咁 Mac 機咧不嬲都喺呢方面咧係特別優勝嘅，咁所以咧佢 playback 呢啲嘅影片嘅時候咧就特別快啦。Mac 機上面咧只要咧係同影片有關嘅嘢咧，佢都好鬼快嘅。咁所以如果用 Nuke 嘅話，推唔推薦呢個 M3 Ultra 咧？推薦嘅，真係幾快。但係咧喺 Nuke 上面咧，我發現咗一個問題。咁咧就係同 AI 有關嘅啦。咁而家 Nuke 咧就有 Category 嘅 Notes 去俾大家用啦。咁呢啲就係一啲 AI 嘅 Notes 啦。咁呢度咧比較 popular 嘅咧就有呢個叫做 Vet-Mat 啦。咁呢個 Mat 咧，佢嘅功能咧就係可以俾你咧，可能係好簡單咁樣，我哋去畫咗呢個男仔出嚟啦。Let's say 我哋可能框咗個人形出嚟咧，理論上咧呢個 Vet-Mat 咧就可以幫我哋自動咧按照呢一個嘅 shape 咧就畫翻個人出嚟嘅。咁呢度咧理論上我咁樣去 plug in 嘅時候咧，應該係會俾到一個 result 我哋啦。咁但係咧我就見到呢一個嘅 error 嘅 message 啦。我哋見到係 process 呢個 model 嘅時候出現一啲嘅問題啦。咁呢個問題咧喺 Windows 機上面咧係從來都冇見過嘅，咁就只有 Mac 機上面咧先見過呢個問題啫。或者咧我試下將呢個 GPU 咧就熄咗佢。我哋再將個 resolution 咧降低佢。好啦，我哋見到少少跡象啦。我哋熄咗呢個 GPU 加速之後咧，佢就 work 咯。咁但係咧，首先兩樣嘢啦。第一咧就係原來佢係唔支援咧 Apple 嘅 GPU 加速啦。咁第二咧就係 load 得好慢啦，因為冇咗 GPU 加速之後咧，佢就要靠 CPU 啦。但係 CPU 行 AI 咧就十分之慢嘅。咁我就要將個 resolution 咧降到1/4咧，佢先行到。咁而1/4嘅 resolution 咧，其實就唔夠做嘢嘅。咁所以 M3 Ultra 咧行 Nuke 咧好快。咁但係去到某啲功能咧，
因為好多時候呢啲功能咧都需要咧你有 NVIDIA 嘅顯示卡你先可以用到，例如有呢個 VetMat 啦，同埋好多其他嘅功能其實都係咧只限 N 嘅卡咧先至支援。咁你如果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咧，你就會棘住咗。咁所以 M3 Ultra 用 Nuke 嘅時候咧，仍然都係存在一啲嘅問題喺度，咁令到我咧唔能夠完全向大家推介呢部機。繼續要試嘅就係 Unreal Engine 啦。上一條跑分嘅影片咧都已經有觀眾留言問過啦。咁今日呢條影片咧就係回應你呢個要求嘅。好啦，咁我預備咗咧呢個 Evermotion 嘅 model 啦。咁喺呢個 Mac Studio 上面咧就試一試咧佢嘅 performance 啦。咁呢個咧係一個歐洲嘅城市啦。相信咧依家會喺 Mac 機上面用 Unreal Engine 嘅用家咧，都主要係因為你需要開發一啲可能 iOS 或者 iPadOS 上面嘅 game 啦。咁所以你先至要用呢個 Mac 機去做你嘅 game 啦。好啦，咁我哋一齊咧就周圍行下啦噃。都好唔錯啊！就 exactly 係你打機嘅時候見到嘅嘢啦。Unreal Engine 基本上係依家大部分3條 A 嘅 game 咧用緊嘅 engine 嚟㗎啦。冇錯啦，80核心嘅 GPU。就係俾到呢一個嘅 render 速度我哋啊，我其實好中意咧 Unreal 裏邊咧佢嗰個 real time 嘅 motion blur， 我覺得佢係做得非常之好，令到你即係有一種感覺好似佢係 ray trace render 咁，遠少少有啲 polygon 有啲好似 Thief Light 嘅問題啊，不過並唔係大問題嚟嘅。咁喺 Unreal 裏邊咧嘅呢個 real time render 嘅 engine 咧就叫做 Lumen 啦，咁就係其中一個咧實時 render 最快嘅 engine 嚟。咁佢其實望落去咧係有啲似咧 Blender 裏邊嘅 Eevee 啦，咁就係一個類似假嘅 Ray Trace Render 咁樣啦。譬如呢個垃圾桶後面咧，佢係唔應該有光嘅，因為呢啲係反射上去嘅光嚟噶嘛。咁但係喺 Lumen 裏邊咧，佢就有扮翻呢一啲嘅光出嚟啦，咁就令到你感覺上好似成個場景咧好真實咁樣啦。咁但係都唔係真嘅 ray tracing 嘅，都係扮嘅啫。咁呢種 render 嘅好處就係 render 得好快啦，你可以 render 好多嘅物件啦。但係唔好處咧就係始終你都會覺得佢係假嘅。但係咧 Unreal Engine 咧其實佢係可以做 ray trace render 嘅，即係話其實佢可以做到好似 Blender 裏邊嘅 cycles 咁樣咧，有咁真實嘅效果嘅。呢度咧 suppose 咧我可以咧去 project settings 呢度咧係啦，咁你見到我呢度咧 tick 咗 support hardware ray tracing 嘅話咧，應該咧其實喺呢個位置嘅時候，我 drop down 咧就應該會見到有path tracing 嗰個 option 啦，咁就俾我哋開咗嗰個 path trace 嘅功能去 render。但係咧，你見到呢度揾雲咧都係唔見呢樣嘢嘅。咁我咧就上網去調查過呢樣嘢啦。咁Google AI 已經好快咁答咗你啦。Unreal Engine 嘅 path tracing 咧 is currently unavailable on Mac OS 啦。講嘅同時咧，我都切換個畫面咧去 Windows 機嗰邊，俾大家感受下咧喺 Unreal 裏邊行 path tracing 咧嗰個畫面嘅分別。就咁望落去咧，可能睇唔出個分別嘅。咁反而咧仲會見到可能畫面有啲起沙啦，仲衰過之前咁樣。冇錯啦 ，path trace 咧係需要 render 嘅，咁所以咧實時去睇嘅時候咧效果冇咁靚。咁但係 render 之下出嚟嘅效果咧，永遠咧都會好過 real time 㗎。呢度舉個例子啦，呢度行近少少睇下呢隻玻璃杯啦，喺 Lumen 嘅模式之下咧睇起上嚟咧好假嘅。咁但係當我轉咗去 path trace 嘅模式之後，你見到隻玻璃杯嗰個質感咧真實咗好多，啲反射咧好靚㗎。除咗呢啲細嘅位之外咧，譬如睇一啲大型嘅建築啊，或者係 building 上面嘅玻璃啊，加咗真實嘅 path tracing 反射之後咧，成個畫面咧係真實好多。咁但係 path tracing 咧不嬲都係 NVIDIA 顯示卡嘅強項嚟嘅，而 Mac 機咧一去到 ray tracing 咧就好似總係爭咁啲嘢咁樣。譬如呢度咧我去揾 ray tracing on Apple Silicon， 呢度咧 AI 又答咗你啦。M3 咧之前咧 Apple 係冇 ray tracing 嘅，不論係遊戲啦或者係你可能要用 3D 軟件嘅話咧，一律就冇呢個Ray Tracing 嘅功能俾你嘅。咁自從 M3 晶片出咗之後咧，就開始咧 support 呢個 Hardware Accelerated Ray Tracing 啦。咁呢樣嘢嘅降臨咧，理論上咧就會即係打開咗好多新嘅可能性啦。例如係喺Unreal 裏邊，我哋應該會見到有 Path Tracing 嘅
option 俾我哋啦。咁但係咧 M3 晶片咧係幾時 release 嘅呢？係2023年尾、2024年頭啦，即係足足都出咗成1年幾噶啦。Unreal 喺呢方面呢，可能係喺度計劃緊點樣將 path tracing 帶喺 Mac 機上高啦。咁但係都已經1年多啲啦。咁2025年都嚟到年中啦，即係差唔多1年半啦，都仲係未見到呢個蹤影啦嚇。都一直 Unreal 咧都係未 support Mac 機嘅，一直咧網上面都有好多人 request 咧，希望 Unreal 上面咧係會有 path tracing 呢樣嘢啦，又或者我都知道有啲室內設計嘅 real time render 嘅軟件，例如有一個叫做 Twinmotion 啦，呢啲嘅軟件咧裏邊其實有好多嘅 Mac 機用家咧都係好想有呢個 path tracing 嘅功能係降臨喺 macOS 上高，咁但係咧又係一直都等唔到嘅，咁所以我想帶出嘅嘢咧就係其實 Mac 機咧係行呢一啲 Unreal 嘅場景咧，其實係一啲問題都冇嘅，你見到 performance 好好嘅，但係佢面對最大嘅挑戰咧就係好多呢啲嘅軟件咧，即係會選擇咗去 develop Windows 嘅系統先，選擇咗 support NVIDIA 嘅顯示卡先，然後咧先會再慢慢諗 Mac 機點樣去integrate 啦。咁所以就導致到今日大家見到呢個情況啦。係啦，咁 Unreal 咧大概嗰個情況咧就係咁樣啦。最後一個同大家試嘅軟件咧就係 Keyshot 啦。不過咧我只能夠咧今日開呢個 Keyshot 嘅 Viewer 俾大家睇，因為我冇 Keyshot 嘅 license 啦。咁但係咧一樣嘅啫，我都可以咧有幾個 sample 先開嚟睇下啦。咁可能開呢個戒指嘅先啦。咁你見到速度都快嘅嚇，做嘢絕對冇問題嘅，基本上都差唔多做到實時啦。除咗咧佢呢個鑽石嘅位，可能因為裏邊有啲內反射比較多，咁所以佢可能要 render 得耐少少啦。咁但係基本上咧係對我嚟講非常之暢順嘅。嗱，其實 Keyshot 裏邊咧都可以好似 Blender 咁樣開 GPU render 嘅模式嘅。不過好可惜地，最新版本嘅 Keyshot 目前嚟講喺 macOS 上高都係唔支援 GPU render 噶。暫時嚟講咧 Keyshot 咧佢嘅 GPU 加速咧只係 support 咧 NVIDIA 顯示卡嘅 Windows 機嘅啫。嗱，俾大家睇下咧 GPU 加速嘅話係快幾多啦。係而家我轉翻去呢個4090嘅 Windows 機啦，咁你見到依家又再快啲咯喎，嗰個鑽石嘅位置你見到基本上都係唔使撈咁滯㗎啦。咁所以如果講速度嘅話咧，幾時都係 GPU 加速咧就最快嘅。睇翻咧過往 Keyshot 對 Mac 機嘅更新咧，就要追溯翻到去2022年咧，佢呢個 Keyshot 11.3嘅版本啦。咁嗰陣時公佈咧11.3嘅版本咧係首個版本咧支援 Mac 機嘅Apple Silicon 晶片啦，即係當其時嘅 M1 晶片啦。雖然咧個軟件係支援呢個 Apple Silicon 啦，咁但係咧有部分功能係冇咗嘅，例如有呢個 Metal 嘅 GPU 加速，亦即係我頭先講嘅 GPU render 啦。時隔咧已經2年幾啦，嚟到2025年啦。咁 Keyshot 咧一直咧遲遲都未有喺呢方面公布新嘅消息啦。咁唔知道咧係 Keyshot 佢哋唔開發呢個 GPU 加速，還是係Apple 方面唔肯配合，而令到 Keyshot 咧冇呢個 GPU 加速啦。咁總之就係咧已經等咗好長時間啦，好多 Mac 機嘅 Keyshot 用家可能等到頸都長啦。咁但係咧一直咧都係冇消息，事隔咁多年都冇去有新嘅公佈嘅時候，我相信咧就可能已經放棄咗呢方面嘅更新噶啦。最尾咧就同大家做個總結啦。其實嚟到我哋今日介紹嘅呢一張 M3 Ultra 咧，從 Day One 去睇翻依家嘅話咧，其實已經走得好遠噶啦。睇翻2022年當其時咧推出嘅呢一張 M1 Ultra 咧，其實佢嘅效能咧係連 i9 嘅13900咧都比唔上嘅，即係可能講緊一部幾萬蚊嘅 Mac Studio 係比唔上一張幾千蚊嘅晶片，咁樣咧其實係好難說服個 market 去買呢張晶片啦。咁但係時至到今日啦，過咗3年之後嘅今日，我哋嘅 M3 Ultra 晶片咧已經係去到32個核心啦。除咗核心多之外咧，睇翻個分數咧，其實已經咧係可以直逼到 AMD Threadripper 嘅一啲好高階嘅晶片啦。咁上一條影片咧都詳細去比較過啦。咁總之咧就已經係追住 AMD 嚟打噶啦，而佢價錢咧都係 keep 翻喺3萬幾4萬蚊嗰度。咁所以咧其實都見得到咧 Apple 咧搶佔呢一個電腦硬件市場上高咧個野心其實真係好強嘅。硬件咧我係見得到 Apple 咧係向住一個好嘅方向行嘅。
但係咧今日試完呢部 M3 Ultra 之後咧，我就覺得 Mac 機咧去做 AI 或者去做 3D 嘅話咧，其實佢最大嘅問題咧就唔係硬件而係軟件啊。坦白講啦，蘋果咧其實佢哋嘅電腦咧喺過往嘅10年20年裏邊咧，其實都好 focus 喺一啲設計嘅軟件啦，或者一啲剪片嘅軟件啦。一方面咧，佢哋可以話係標準嚟㗎啦，即係譬如我哋用緊嘅 ProRes 都係 Apple 去研發㗎啦。咁時至到今日亦都係一個最廣泛應用嘅格式嚟㗎。咁所以如果我要剪 ProRes 嘅片，我就點樣一定要買咩機去剪啊？各樣嘢呢啲都係咧蘋果一直以嚟建立嘅。但係喺過往嘅10年20年裏邊咧，其實喺 3D 軟件嚟講咧 Apple 係屬於一個好抽離嘅態度㗎。過往嘅10年裏邊咧，見到 Nvidia 咧佢哋不斷去 improve 佢哋嘅硬件，基本上咧都搶佔晒大部分嘅呢啲設計軟件啦，或者係遊戲市場啦。所以依家咧 Apple 佢哋突然之間咧要跳翻入去呢個範疇裏邊搶翻呢個市場咧，其實係有一定嘅難度嘅。因為睇到嘅好多 3D 軟件咧，硬件上面咧都係希望咧用家係用 Nvidia 嘅顯示卡，因為佢哋都係用 Nvidia 顯示卡去開發佢哋一啲好強嘅功能嘅。而 macOS 咧就好似有種被冷落咗嘅感覺啦。而如果用 macOS 嘅話，好多時候你就只會聽到我哋已經好努力咁樣開發，但係咧大家要耐心等待。咁就等到幾時呢？真係唔知啦。因為咧，除咗 3D 軟件之外，亦都講到 AI 軟件啦。咁依家 AI 軟件啱啱新興起咧，其實又係走翻同一個做法啦。咁就係所有嘢都係喺呢個 Nvidia 嘅顯示卡上面去開發、去研究。咁又係變咗咧，好少人咧會選擇用 Apple 嘅電腦咧去 train 佢哋嘅 AI model， 或者係去 run 一啲 AI model 啦。聽到呢度咧，好似感覺上咧 Apple 喺高端嘅電腦硬件上面咧，好似好蝕底啦，好似冇機會翻身嘅感覺。嗱，我就覺得咧未必係嘅。Apple 嘅晶片咧同 Nvidia 嘅顯示卡比起上嚟咧，其實都贏一樣嘢嘅。咁就係 Apple 咧嗰個低功耗、高效能嘅特性啦。頭先我去跑 Blender 嘅時候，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右上角呢個位置咧，你會見到個風扇咧係基本上冇乜點轉過㗎，而且個溫度咧都係維持喺30幾40度啦。如果係 Nvidia 嘅顯示卡咧，早就已經係開着晒、開行晒個風扇。呢個咧就係 Apple 嘅優勢啦，可以話。但係衰就衰在咧，今日講嘅呢部咧就係 Mac Studio 啦，就係一部座台機嚟嘅。座台機咧就係駁濕電嘅，電力咧係無限供應啦。咁所以咧將晶片咧係咪真係好慳電、好低功耗、高效能咧？其實可能用家唔會好在意，因為你唔會用呢部機用到冇電噶嘛。咁所以我想帶出嘅嘢咧就係蘋果嘅晶片咧，佢係有得發圍嘅，但係發圍嘅位置咧，我會覺得係手提電腦啦，可能係 MacBook Air 啦，或者係 MacBook Pro 上面。而喺台機嚟講咧，其實佢個優勢咧就可能變得冇咁明顯啦。試想就係，如果我哋今日介紹嘅呢部 M3 Ultra 晶片係放咗落個 MacBook Pro 上面嘅話咧，好犀利喎！一部手提電腦如果可以行到呢個效能咧，其實好吸引消費者買嘅。而我覺得其實佢咁低功耗嚟講咧，其實係有機會做得到嘅噃。咁所以結論咧就係今年呢部 Mac Studio 咧嗰個硬件效能咧，坦白講同之前 M1 Ultra 啦、M2 Ultra 去比咧，其實勁咗好多嘅，有種3級跳嘅感覺添。但係如果同 Windows 機去比嘅話咧，都仲係爭少少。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咧，你係用開 Mac 機剪片為主嘅，你有你已經既有嘅工作，一定要喺 Mac 機上面做嘅。而你有好多嘅 budget，你想買一部最好嘅 Mac 機，咁呢部機咧其實俾到大部分嘅 support 你嘅。你要做 Blender 可以 ，Unreal 可以，行 Nuke 可以 ，Houdini 都行得到嘅。只不過咧就可能會有啲功能缺失咗啦。咁但係軟件咧係會不斷更新嘅。咁可能我今日呢條影片出咗之後咧，可能 Unreal 可能下個月就會公布支援 Mac 嘅 GPU 加速啦，都有機會嘅。咁所以我今日整體嚟講咧，對呢部 Mac Studio 嘅評價咧，喺硬件方面咧，其實冇咩意見嘅。我覺得佢同 M1、M2 Ultra 去比較咧，係即係進步咗好多啦。唯一就係可能如果可以再平少少嘅話咧，咁可能咧有唔少諗住買 Windows 機嘅用家都可能會轉會添。而軟件方面咧 ，Apple 就真係要花多啲嘅時間咧，將 macOS 咧同大部分依家嘅 3D 或者 AI 軟件嘅公司咧，可能去傾下啦，點樣可以互相 support 大家呢樣嘢咧，對用家嚟講咧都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咁今日咧喺呢個 M3 Ultra 上面嘅 walkthrough 影片咧，就同大家試得七七八八啦。如果今日試機嘅時候咧，有啲咩地方係講得唔清楚明白嘅話咧，歡迎你喺下面留言問我啦。咁我咧都會咧逐一咧盡力咧向大家解答噶。如果你覺得今日呢條影片咧係幫到你嘅，請你又幫我做幾件事啦 ，like、share 呢條影片啦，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仲有打開通知功能啦。咁我下次再推出新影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得到啦。咁今日咧影片先嚟到呢度，我係 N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